你而家收聽緊嘅係《發條貓年代記》，一個有關生命時事、個人成長嘅香港人廣東話頻道。收聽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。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《發條貓年代記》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，當然我係 Neko 發條貓啦。咁啊，12月4日啦。咁今集節目咧，其實想呻少少嘢嘅，係啦。咁早幾日就聽呢個即係樹洞香港啦。咁其實有篇文我都睇，即係有本書都睇咗幾耐㗎啦，但係都冇詳細去完結嘅。咁呢本書個名叫咩咧？叫做香港譯唔係中文譯做人間遊戲啦。咁係講 Games People Play 咁樣啦。咁其實一本好舊嘅書嚟嘅。咁佢入邊係講緊叫做一啲即係好接近 communication， 但係實際上係一啲 transactional communication。我唔知個 exactly terming 係咩啦。咁即係話其實你同一個人講嘢，其實你可能係分享緊一啲 emotion， 可能係解決一啲問題，你去討論一啲嘢，即係分享資料。咁呢啲係好正常嘅嘢。咁但係咧呢本書就係講話咧，人同人之間有啲時候係佢講嗰樣嘢根本上就唔係佢講嗰樣嘢，實際上佢哋玩緊個遊戲嘅，係啦。咁例如啲咩咧？就係話我諗大家有試過嘅，就係話有時有啲朋友，即係我有一個澳洲嘅朋友啦，嗰陣時係啦。咁啊，佢差唔多每一年就會翻嚟揾我一次，即係揾我一班朋友一次咁樣。咁啊，佢又覺得我做嗰行同佢嗰行有啲似，佢就每年就揾我呻一次噶啦。係啦，每年揾我呻一次咧，就係講佢公司點，然之後咧，嗰個同事又點樣，跟住嗰啲做法又唔應該點樣啦。跟住佢每年咧都會講1-2個鐘頭，跟住咧我每年咧就會同佢講翻究竟嗰樣嘢咧應該點樣做。如果你點樣做嘅話咧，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嗰個方式點樣合埋一齊。但係咧佢每一年翻嚟咧就係講翻上一年相同嘅嘢，然之後又再係今年又繼續咁樣。咁作為一個我嘅 MBTI 性格嘅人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好頂得順呢樣嘢。即係你 present 一個問題俾我俾個答案你唔努力去嘗試去解決呢個狀況，但係你依然係停留同一個位，然之後你依然係咁唔開心，依然要每年同我講2-3個鐘頭咁樣，係啦。咁我收尾就冇見呢個朋友啦。咁同埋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又幫佢唔到定點樣咁樣。咁呢一種類型嘅game 咧，其實呢本書入邊有講嘅。咁就係話喺佢旁邊，即係有個叫 Alcoholic 嘅遊戲啦，即係話一個人我又係咁飲酒啦，我控制唔到自己噶啦。你然之後同佢講，然之後咧跟住有啲咩人過嚟幫佢手咧，跟住佢最收尾咧都係我聽下你意見啦，我又好慘，我嘗試去改進自己啦，但係最收尾又做唔到啦，然之後佢就會陷入呢個循環入邊啦。咁可能好多呢本書講嘅 Games People Play 咧，其實係一啲人將自己困喺一個困境入邊。咁然之後，佢同每一個喺佢出現嘅人會幫助嘅人，佢可能就會進入一個 communication。然之後但係最後尾佢都係維持喺同一個狀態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中間嗰個呢本書其實係講點樣去 recognize 呢啲 game 嘅 pattern。然之後原來你一陷入咗呢個咁樣嘅循環入邊啦。咁樣你諗住真係要改變呢個狀態嘅話，應該用咩方法嚟？即係 recognize pattern， 然之後 break 呢個 pattern， 然之後點樣去高岸去繼續去做到自己想做或者去改善自己人生。咁喺頭先 Alcoholic 嘅遊戲入邊咧，其實每個人都會攞到少少嘢嘅，即係你行落去幫救援嘅人或者去幫佢，咁或者你可能俾佢咗要佢俾錢去，然之後佢繼續飲酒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啲幫助嘅人可能會得到一個我幫助咗呢個人啦，我做到善事啊，所以有呢個感覺。咁但係嗰個酗酒嘅人咧，就繼續可能我就係講唔到噶啦，我就係爛泥嚟噶啦。咁會得到一個好似俾人憐憫同情或者注視嘅感覺。咁係啦。咁如果要破解呢個循環嘅時候咧，其實即係首先第一樣嘢，嗰個飲酒嘅人有自己嗰個諗法，我要去改變呢一樣嘢。然之後第二樣嘢就係話，你嘅幫助方法唔可以係淨係俾錢佢，類似係咁樣啦。然之後咁樣去 break 開呢樣嘢，係啦。咁呢本書其實講有好多種唔同嘅 games 嘅。咁例如有啲人係特登去一個地方入邊去搞事，或者去
去專係揾人哋嗰個禁忌去挑戰啲禁忌，而得到俾人哋，我就係一個好獨特嘅人嚟㗎啦。然之後就我就係個個地方都要俾人排擠㗎啦。我就係一個好聰明好咩嘅地方嘅人。然之後咧我就好豁達啦，個個人都係唔中意我啦。呢個人就踢我走啦咁樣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叫 Kick Me 嘅遊戲啊，即係話其實你踢我走咯，你哋都係咁樣㗎啦，全部人都係唔理解我㗎啦。咁呢個又係一個 loop 嚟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有第二個係債務人啦，又係同頭先 Alcoholic 差唔多啦，一直喺度揾人借錢唔還，然之後享受被追債或者係被注視嘅刺激啦。然之後最後就係我係這種人啊，然之後去逃避個責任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有一啲係一路忍住對方，然之後突然間揾啲小錯大爆發，然之後去享受呢啲可以報復嘅感覺咁樣。咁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，呢本書係講咗好多唔同類型嘅。咁我係 highlight 一啲嘢。好多時候玩嘅遊戲嘅目的同遊戲 involve 嘅嘢唔同嘅。例如其中有個講法咧，就係話原來夫妻咁嘅狀態，咁個男人或者個女人可能對即係叫做行房有壓力咁樣啦。咁但係佢哋原本傾好咗，係咪都係嗰日會做呢樣嘢㗎啦？佢就特登揾嗰日嚟鬧交，跟住然之後咧，突然間就衝出去，然之後咧就可以避免呢樣嘢啦。咁樣係啦。咁甚至有啲人會係生活自己唔係好有即係好有成就定乜嘢，跟住就將所有嘢套落去因為咧即係好似 Breaking Bad 咁樣啦，即係話我冇呢個成就冇咩嘅話，就係因為我同呢個女士結咗婚，所以咧要生仔啦，所以咧我就冇做嗰樣嘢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好 common 嘅 game 嚟嘅，甚至有多啲更加差嘅啦，有個叫 Courtroom 嘅遊戲啦，即係話有兩夫婦鬧交，然之後就揾第三個人落嚟做法官，然之後就尤其是最差嘅就揾小朋友或者揾其他朋友或者父母過嚟咧，就我又做咗乜嘢，佢又做咗乜嘢，咁然之後你話邊個啱啦，咁樣亦都會有呢啲遊戲玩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有好多，其實我都有呢個說話，即係好多時候有啲人講嘢，你見佢傾偈，即係佢有個表達，但係佢嘅目的根本上唔係溝通嘅。嗰時候佢有一樣嘢，佢有個情緒要宣泄出嚟，可能有樣嘢係佢係玩呢個 game，即係佢可能我講完呢堆嘢咧，其實我根本上唔係人哋幫我解決問題嘅，只不過係我想人哋去關注我或者係去同情我啫，甚至係即係覺得我好慘或者咩咁樣。咁呢本書咧，其實我幾提議大家睇嘅，因為有好多咁嘅情況，可能你生活喺呢一啲咁嘅遊戲入邊而唔自知啊，或者可能你俾人夾硬拉咗入去做啦。好多時候同屋企人或者父母都係面對類似嘅情況，即係佢好中意玩嗰個 game， 係啦。咁然之後佢就係用啲咁嘅方式去不斷去嘗試啊，又停留喺嗰個循環入邊。如果你真係諗住幫佢或者要幫自己嘅話，你就要清楚知道究竟有咩類型人類係會自己玩嘅遊戲咧？究竟嗰個解決嘅方式同埋出路係點樣咧？咁樣係啦。咁今日原本呢個節目咧，我淨係想講呢個 Games People Play 咁樣啦。咁另外又再新啦嗱，即係聽到呢度都係自己有噶啦嚇，即係我都講咗8-9分鐘關於呢個少少叫做典型心理學嘅咩啦嘅嘢啦。咁大部分啲朋友都未必會聽到而家噶啦。咁我再講講啦，其實喺我做咗 content creation 之後咧，我發覺有好多莫名其妙嘅惡意嘅，即係其實之前我唔記得呢個台有冇講過啦。其實有啲時候你做 content creation 咧，你會即係點樣，或者你喺一個社會上面你要做一啲人哋唔做嘅嘢，即係我唔係 conform 緊一個普通人嘅 formula， 我去做一啲同人哋唔同嘅嘢。咁有啲人咧係佢唔夠膽做你做嘅嘢，就例如我講好簡單，可能 podcast 個台，我哋開 TRPG 開個團，係啦，其實已經有啲人對一啲人嚟講就係佢好想做，佢唔敢做，咁佢哋會有個情緒嘅，即係我點解人哋都做到我做唔到咧？咁又或者係點解呢個人係
可以活得咁開心，完全唔理人哋眼光咁樣，跟住我又唔會同你埋堆，係啦，跟住好似自己活得咁自然咁樣，點解我唔得咧？即係好多時候點講咧？你去做好自己嘅事，當你發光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刺痛到人哋，發覺自己做唔到一啲嘢，或者佢唔願意去試一啲嘢，咁嘅情況會發生。咁然之後就會有一種莫名其妙嘅惡意啊，或者咩？啲惡意可以細到係咁啊呢個人啊好奇怪㗎，唔好同佢玩啊！由最細咁樣啦，跟住去例如有啲人會 bad mouth 你啦，有啲人會去猜度你做呢樣嘢啊！佢做甚至我好搞笑嘅，試過有人話咧，我去幫啲 TRPG 人寫 program 啊，寫一啲曲出嚟咧，跟住話我呢個咪就收買人心咯，即係我拉攏啲人咁樣，係啦。咁有啲無論你做任何嘢都會有啲咁樣嘅奇奇怪怪嘅講法，我唔知個邏輯係點樣啦。咁但係會有咁樣林林總總嘅嘢，跟住猜度你嗰樣嘢，佢就係想整完呢樣嘢之後咧，就喺嗰度賺錢啊，跟住到時候唔知賣啲乜嘢啦，咁樣係會有啲咁嘅嘢喎。跟住又有唔同類型嘅嘢，呢個人又想做咩啦？咁你嗰個狗公嚟嘅，呢個咧就好咩咁樣嘅，係無日無之啊！我發覺喺唔同嘅團體或者咩咁做，但係我有個感覺就係即係你要去做好自己嘅人生啦，或者係你去好好咁樣好享受你自己人生，你有啲建樹，你諗住去世界上面成立一啲嘢，或者去推動一啲嘢嘅話咧，咁就唔能夠介懷人哋去睇呢啲嘢嘅嘢，即係佢個眼界就係一個好細嘅，可能講緊幾十人或者幾百人嘅 community， 呢個就係佢嘅世界啦。佢就唔能夠測度到，或者係你去做一啲你覺得有意義嘅事，或者你覺得更加好嘅事，呢啲嘢佢哋就唔能夠理解到咯。然之後佢哋就喺個少少嘅 community 入邊就呢個人啊，嗰個人係咁樣啊，呢個人就點樣啊，咁樣去運行佢哋個世界，係啦。咁所以係好，即係可能有啲人去講一啲嘢係純粹咁我喺我嗰個小團體入邊咧，我製造呢啲嘢出嚟咧，我就有嗰個有人聽我講嘢，我講呢個故事有人聽啦。咁我又繼續做落去咁樣，係啦。咁甚至我有時候聽過就係有啲人我係完全冇乜同佢生命有 crossover 嘅，甚至可能係有啲人我對佢好過嘅，都會係無啦啦，即係有啲唔知點樣嘅，亦都唔係好有邏輯嘅評價發生咯，係啦。咁我諗呢個係冇辦法嘅，即係你要去生活，或者你要去好好去做一啲你覺得有意義同價值嘅嘢，咁就有啲人就唔係咁適合同佢行得咁埋咯，即係我只能夠咁講，係啦。咁所以冇辦法，係咁依然繼續發光咯，唔好因為有啲奇奇怪怪嘅人，或者一啲奇奇怪怪目光，係啦。我近排多咗一句說話就係我嘅天空係唔由你嘅眼界所局限。即係我要飛得有幾高有幾遠，唔係需要你嘅 permission， 或者係需要你認可嗰樣嘢先至係啱，或者乜嘢係啦。我要翱翔嘅話，未睇，要睇嘅就係風，要睇嘅就係究竟世界有幾大咯，宇宙有幾大，而唔在於企喺個地面上邊完全冇一個飛行或者乜嘢嘅夢想，亦都冇眼界嘅人能夠驅促住。我諗所有嘅創作者都有呢一關要慢慢步過，即係要行過呢一個門檻，然之後再諗都係呢類型嘅人，係呢個類型嘅人，佢嘅 comment 或者咩根本上
當你能夠理解佢哋點解俾呢啲 comment 嘅時候，你就會發覺呢啲意見本身係冇參考價值嘅，因為佢自己 insecurity， 因為佢自己覺得應該要咁樣，佢嘅眼界，佢嘅 insecurity， 佢自己嘅情緒嘅 projection 係啦。如果你太 care 呢啲嘢嘅話，咁永遠都飛唔到上去。呢個就係創作者嘅現實。咁今集呻完啦，講咗呻咗5分鐘到咁樣，係啦，都唔係呻好多啫。咁大家忍下啦，聽我呢個台聽咁耐。咁我哋今集就到此為止先，多謝大家時間，拜拜。咁鐘聲響起咧，就代表我哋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嘅陪伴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嘅時間再去傾下一啲關於人生嘅諗法啊，或者一啲新嘅體悟咁樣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到此為止。